點解揾到錢但係存唔住？唔好成日賴運氣，可能係你日常習慣漏緊財。呢6個習慣你中咗幾樣？第一，隨地吐口水，唔單止冇禮貌，老一輩話咁樣財神都唔會埋身。第二，中意抖腳，尤其食飯或者傾正經嘅事，抖走嘅可能係你嘅機會同財運。第三，食飯噓噓聲或者一邊食一邊聽電話，咁心急浮躁啦，財氣見到都掉頭走。第四，成日嘆氣，開口閉口窮啊黑仔，負面講得多真係會惹妹運。第五，成日苦口苦面，邊個想同成身負能量嘅人打交道？貴人同機會梗係走佬啦。第六，屋企亂糟糟，雜物周圍堆，財神想幫你都冇位落腳。你唔好以為係小事，佢哋真係會暗中影響你存錢。快啲改咗佢，守得住財，好運自然咁敲你門嘅。